我有係咗 This world's a treasure. It's been telling us to leave for a while now. 又嚟到我有戲講嘅時候啦，咁今日咧又係我阿 Tom 啦，但係今日有我 Adeline，係啦，佢終於翻嚟啦。咁我哋今日講啲咩戲咧？就係 Interstellar 啦，咁中文名又叫做《星際啟示錄》啦。咁就係 Christopher Nolan 嘅新作，咁事隔2年幾啦，距離 Batman 嗰個。咁係啦，我相信大部分影迷咧都等咗年零之後咧，終於有機會睇到呢套戲啦。咁就講下個觀後感先啦，我哋。咁睇完呢套嘢之後咧，第一個感覺就係覺得呢套嘢係比之前嗰幾套嘢咧係正面好多嘅。我點解會咁講咧？因為咧，主角咧唔再係之前嗰啲咩死亡魔法啊、空心人啊嗰啲咁樣咧，俾個記憶啊或者俾個空間困住咗，又要成日諗住復仇咁樣嘅。相反啦，主角咧，阿 Cooper 咧，其實咧係一個好正面嘅人啦，因為咧佢係信墨菲定律噶啦，但係佢亦都重新詮釋一次墨菲定律嘅，因為有啲人咧會覺得墨菲定律係一樣比較負面嘅嘢，因為好多嘢都係整定嘅，咁所以你死硬噶啦，即係咁嘅意思啦。但係佢自己就覺得咧，墨菲定律唔係話所有衰嘅嘢都會發生，而係講緊所有有可能發生嘅嘢都會發生，咁佢其實對未來咧係相當有希望噶啦。咁Adeline 你又點睇咧？補充翻你墨菲定律嗰度啦，我覺得其實佢某程度上都係根據墨菲定律，佢會出錯嘅嘢係會出錯咯，但係只不過佢出錯到係變咗個扭橋段咯。係即係好，我明白，即係好多衰嘅嘢都發生咗啊嘛。但係即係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如果唔係即係咁多前面咁多錯，佢最後嘅結局都唔會係咁啊。咁都係整定嘅，好多嘢個感覺所謂命中注定咯，即係你會感覺。所以唔係話完全有可能咯，而係佢因為出過錯，所以先至去到而家呢個結果咯。但係個問題就係，因為套戲咧有好多好複雜嘅理論啊，或者啲嘢出現咗啦，咁所以咧其實墨菲定律咧，佢亦都驗證咗一樣嘢，就係好多雖然好低機會發生嘅嘢咧，最尾都發生咗嘅。咁係咯，即係譬如個結局咧，都係因為一啲原因咧，一啲好科幻嘅原因先至出現到嘅。咁就係咁啦。但係個問題係咧，另一樣特別之處咧，我自己覺得咧，就係亦都見到好多呢個導演嘅簽名式嘅手法入邊嘅，譬如話一開始第一個鏡頭咧就見到啲沙塵啦，咁咧其實咧已經係講出咗一個好重要嘅伏線嚟嘅。咁喺就好似死亡魔法入邊好多頂帽嘅嗰個鏡頭咁樣啦，其實都係一個伏線嚟。咁扭橋咧就係靠呢一個鏡頭去扭嘅。咁如果你真係好聰明嘅話咧，我相信你一睇第一個鏡頭咧就會知道係咩事啦。咁我相信都係有咁嘅人存在啦，當然唔係我啦咁樣。咁之後講到你都唔係啦，第二樣，我唔係啦，擺明。咁講到第二樣嗰個佢嘅簽名啦，就係佢嘅嗰啲佢所創造嘅嗰種世界嘅嗰種感，嗰個視覺感。係，即係嗰個場面調度啦。咁係其實係 Inception 嗱，你講嘅嗰個90度角嘅嗰個巴黎嗰個啦，一出嚟即係最尾有一幕咧，係好似 Inception 噶啦，一出嚟嗰度嗰個視覺效果。咁呢個都係其實今套片嘅視覺效果真係做得好唔錯，我覺得完全係嗱，我自己冇讀咁多科學知，我冇咁多科學知識啦，我唔知道嗰啲空間啊嗰啲嘢係咪真係咁樣嘅呈現嘅狀態，但係我自己覺得係有種浩蕩喺入邊咯，我覺得即係會覺得好靚咯。但係我冇睇 graphic 其實我又唔係真係覺得好靚，有啲場景覺得好靚，但係其實最緊要就係代入咗去嗰種真係好迷幻嗰種世界入邊咯，佢做到嗰種效果。咁其實導演啲作品咧，平時咧都係有一種咧與別不同嘅感覺嘅。雖然佢都係拍商業片啦，佢啲片都係為錢啦，但係僅有一班人咧話佢啲作品咧係比其他人咧高級嘅喎，即係比其他例如話 Michael Bay 啊或者 Marvel 嘅作品高級嘅。其實我覺得應該要定義翻你所謂嘅高級，其實只不過係因為呢一個導演，唔係我覺得佢橋段係用個橋，即係用個橋嚟出發。係咯，係因為賣橋而唔係賣畫面咯，我咁講啦，或者係咯，就係因為賣條橋啦，所以啲人會覺得唔係賣特效咯，應該話係咯，唔係賣特效咯，都啱嘅，唔係賣特效。咁你其他例如 Michael Bay 嗰啲，咁全部就係爆炸、特效。咁人哋有啲中意特效，有啲中意橋段，睇你中意邊樣啫。係嗰個問題就係有班人啦，佢哋中意呢段橋之後會話嗰啲中意特效嘅人咧係冇腦嘅，淨係入場咧就唔諗住諗嘢，唔帶個腦入場咁嘅觀眾咧，其實係幾得意嘅呢個情況，咁係常見㗎，而且咁所以咧
導演咧亦都有一大扎人係唔中意佢啦，覺得佢啲作品扮嘢啦，因為可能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嗰啲 fans 有部分 fans 係成日偏激一啲，係啦，成日大家鬥鬧交啦喺網上面。咁講完阿 Christopher Nolan 啲事之後咧，就講下我自己最中意嗰一幕啦。咁相信好多人都好最中意嘅，其實最深刻嘅啦記憶。咁亦都令我諗翻起好耐之前嘅一套卡通片啦，或者動畫啦，就係飛躍巔峰啦，即係 Gunbuster 啦。咁又係講差唔多嘅嘢嘅一套機械人卡通片嚟嘅，就講佢哋上到去宇宙啦，跟住咧因為一啲關係咧，令到佢哋個時間咧同其他人嘅時間係唔同嘅。咁佢去一年咧，去一陣間咧，就已經變咗人哋嘅幾年咁樣噶啦。咁呢樣嘢咧，亦都發生咗喺呢套戲入邊啦。咁就係主角咧上去咗個星球嗰度咧，幾個鐘啦。咁跟住咧就發覺翻到去個船嗰度咧，發覺周圍嘅嘢咧已經過咗23年喎。咁跟住咧佢睇翻條片咧，就發覺原來佢嘅屋企人一直都有寄啲信俾佢啦。咁樣佢就好感動啦。咁呢一段唔係寄信係寄畫係咯，即係視像寄啲視像啊 Skype 俾佢咁樣啦，係啦。咁跟住咧佢就好感動啦。亦都睇到話男主角嗰個奧斯卡男主角攞個奧斯卡男主角，個演技真係好得喎。其實，但係我覺得其實真係一樣樣，同嗰套之前嗰套《續命梟雄》咧，咁我又冇睇過。都係喺架車度，佢都係咁樣喊。其實個喊法係差唔多，不過你唔可以話喊法差唔多喎，你係有節奏地喊嘅喎。係啊，佢嗰陣呢個節奏都係識得，都係有節奏咁樣喊。但係我好欣賞佢嘅，咁我唔係話佢係咁用緊同一種演技，但係我覺得係好睇嘅嗰啲戲。識用咪得咯，係咯，你係咪同一種咧？係我係咁樣嘅意思咯，即係我覺得佢雖然啲演技係差唔多，但係我覺得係幾好睇嘅。咁好啦，咁而且我覺得嗰一個位亦都係一個好大嘅轉折點咯。我唔好話轉折點，係一個好大嘅衝擊咯。係啊，我覺得係成套戲最衝擊嗰個位咯。其實我覺得都叫做係，即係因為比起之後嗰個轉折位，我覺得個轉折位係你有啲預計到啦。但係你呢個衝擊位係真係驗證咗佢之前同佢個女講嘅嗰番説話，之後亦都鋪排咗成個嘅連接晒所有人際關係嘅嗰個位咯，情感上嘅位。我都覺得係，因為其實套嘢好明顯係關於佢個女噶啦，其實即係關於親情噶啦。咁佢雖然個主角係有一個仔一個女啦，但係好明顯係偏重女嗰邊噶啦。咁個女個名都叫 Murphy 啦，咁其實個主題都呼之欲出噶啦。咁而個仔就叫阿 Tom 啦，就比較平凡啲噶啦，好明顯。阿 Tom 真係冇乜性格啦。唔係啊，我覺得佢好有性格咯。我覺得叫親阿 Tom 嘅都係。好啦，咁其實呢個阿 Tom 咧，佢喺呢一套戲入邊咧，佢出鏡率係少啦。但係咧，佢都係有份量嘅戲嚟嘅，即係前半部分。O.K. 啦，唔算好多嘅。佢最了不起嘅咪就話佢考試考得都 O.K. 高分，但係因為政府唔想佢哋咧做科研咧，就叫佢去做農夫咁解啫嘛。咁嗰個嘢都係表達咗嗰個世道嘅嗰個時候。係啊，世代係咯，嗰個制度。咁係啦，咁我重點都唔係呢度，我重點咧就係。其實仲未知道佢嘅立場究竟係支唔支持佢阿爸咯，因為咧佢喺開頭嘅時候，佢爹哋去咗太空嗰陣時啦，佢係有 send 嗰啲視頻俾佢，佢 send 好多嘅，唔係叫好多，佢有 send 啦，但係佢嘅頻率咧慢慢少落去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其實佢嘅信念咧好似慢慢逝去啦，又或者但係我覺得係因為可能佢堅係唔信，收唔到咯，男主角係收唔到因為佢嗰陣已經去嗰部機已經收唔到嗰啲信，或者冇時間 check 啦，因為發生咗好多嘢啦已經，所以先至收唔到。我覺得唔應該咁樣話佢。唔係咯，我仲有第二個 version 噶嘛，我仲有第二個 version 就係其實佢只不過阿 Tom 只不過好想抒發佢自己內心失去咗佢爹哋嘅嗰種感覺，所以其實佢壓根係唔相信佢個男主角係會翻到嚟咯。佢只不過想同一個覺得已經去世嘅人抒發佢自己感受。我都覺得係有一種好明顯嘅分別喺入邊嘅，即係阿 Tom 同埋阿 Murphy。因為 Murphy 真係冇 send 過一段咁大把。係咯，即係有兩個好明顯嘅分別啦。仲係好後期嘅時候先 send，咁所以好啊，你講下佢。唔係，我覺得係中後期，不過是但咁個唔好拗呢樣嘢，中後期定係後期。咁
我覺得咧，阿 Tom 咧咪頭先咪講過話，因為政府所以唔俾讀書嘅。咁但係阿 Murphy 咧，其實就係一個科學家嚟嘅，去到後尾。咁呢個分別咧，我覺得係貫徹咗成套戲嘅，就係一個信念啦，或者夢想啦。咁喺雖然呢套嘢比 Inception 咧嘅親情元素咧係多好多啦，但係咧其實咧亦都睇到一種咧關於夢想嘅嘢喺入邊嘅。咁呢種嘢係喺 Inception 入邊都有嘅。咁譬如有一幕咧就係講佢哋射槍啦，跟住射下咧喺個夢入邊咧，有條友就話你唔應該咧諗啲嘢諗咁細嘅，因為佢嗰條友淨係揸住支 AK， 跟住咧佢就自己攞咗支榴彈炮出嚟嘅，就跟住攞咗支榴彈炮射爆嗰啲嘢啦。咁喺呢套戲入邊咧都係有咁樣講嘅，即係其實我哋睇到咧阿 Murphy 咧係有去追夢啦，但係阿 Tom 咧我唔知道係因為佢受到環境限制啊，定係佢咧已經甘願去做一個農夫啦，因為去到後尾咧佢已經唔再去追夢啦，即係唔再去突破自己嘅，甚至乎咧佢個仔好似有啲病，佢都唔攞出去醫啦，因為佢覺得佢離開咗間屋咧就會冇咗佢一生人嘅事業，即係嗰個田啦，所以佢個女咧，即係主角個女咧，最尾先至燒咗嗰個田啫。咁呢度亦都係睇到好多。唔係喎，其實佢女主角燒嗰個田都係只不過係想救嗰兩母子啫嘛，想令到佢阿哥即係阿 Tom 行出去嗰間屋度，因為佢嗌交話順便引開佢去令佢自己去揾翻如果佢自己間房啲嘢佢就唔會咁樣燒法啦，係咪先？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例如話咩啊？呢個係一個符號嚟嘅，即係我覺得只不過係 Tom 唔可以捨棄唔到呢啲嘢。係因為係咯，但係 Murphy 就捨棄到㗎啦，而且佢亦都好成功咁放下之餘，即係放下咗同屋企人嘅心結啦，然之後再用嗰個心結去解除翻之後嘅困難嘅。咁我哋都睇到好多啲咁嘅嘢。佢亦都有個執着咯，我覺得，因為佢之前唔 send 嗰啲視頻都係因為佢心底裏邊係相信佢爹哋嘅，但係佢就表面上就講到好即係好強。唔係，因為其實我覺得佢初真係唔相信佢屋企人會翻嚟嘅，佢即係甚至乎覺得咧係佢陰謀論啊，覺得係。係啊，其實中間譬如話佢發覺個計劃1唔得啦，即係 Plan A 唔得啦，佢哋即刻佢其實知道 Plan B 係啲咩嚟噶嘛，咁所以佢會覺得係男主角一早已經諗定抌低佢哋噶啦。咁但係去到最尾咧，佢解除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啦，佢解除咗心結啦，所以先至會有之後嘅結局啦，有一個好嘅結局啦，或者咁講。咁所以我覺得咧喺呢套嘢可以話科幻片啦，有好多理論啦，但係同時間咧，我覺得就算你冇科學底啦，咁你可以明入邊啲理論嘅，因為佢解釋得都算淺白嘅。咁第一樣嘢啦，但係第二樣嘢係咧，就算你唔明入邊啲理論啦，或者你質疑入邊嘅理論係真係假啦，都好啦。其實個主旨咧，其實同科學其實冇乜關係嘅。我自己覺得係關於夢想同埋親情嘅，咁係親情嗰篇係側重多啲啦。但係去到最尾咧，解決到個方法嘅人咧，其實都係因為佢有追到夢，佢冇。如果個女主角咧最尾係做農夫嘅話咧，咁其實成件事咧已經冇得拗啦。咁就係因為佢揀咗嗰條路，所以先至會變成咁嘅啫。咁就講翻墨菲定律啦。咁雖然講到好似好多嘢都係整定咁嘅，即係譬如你行錯咗一條路咧，咁嗰樣可能會發生嘅就會發生啦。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係啊。有啲衰嘢會不斷咁做衰嘢啦。你係咪好辛苦嘅覺得？係有少少啦。我講埋一句啫。但係個問題係咧，如果你揀另一條路咧，咁你之後嗰啲嘢梗係影響到啦，好似 butterfly effect 咁樣啫。咁其實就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比較重要嘅中心思想啦。所以墨菲定律啦，其實可以係呢套戲嘅。即係其實得3個重點啦，你咁講，墨菲定律啦，之後就係夢想啦，同埋親情。咁之後學你講齋，頭先你就話係用科幻片嚟包裝呢3樣主旨咯。係咯。咁係啊，我就覺得唔錯咯。對於一啲淨係中意睇科幻片而好少睇呢一類型有主旨嘅，我覺得科幻片你又唔好咁講，即係通常比較少咯，應該話。重點唔喺嗰啲位嘛。可能會講。其實我一直喺度諗嗰個 AI 會唔會叛變咯。其實坦白講，好啦，講完啦，今日就係咁多。好啦，再見啦各位，唔知幾時見。真係要 like 我哋個 channel 咯，唔係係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同埋 like 我哋個 page 咯。多謝晒，拜拜。